咁大家好啦，咁我係 Viola，咁都好歡迎大家咧繼續收聽咧稱職節目。咁咧今次咧已經係嚟到第11集啦。咁咧仲記唔記得頭嗰10集咧，其實都分別咧我哋都講咗我哋如果揾我哋自己事業方向咧一啲嘅方法啦，同埋心態啦，同埋咧又請咗有追尋夢想嘅年青人咧都上過節目咧，去分享佢哋即係點樣去 start up 揾夢想嘅心聲啦，同埋有啲咧已經係中途，譬如好似阿 Kelvin 咁樣啦，已經去追尋緊佢個夢想啦。好啦，咁由今集開始咧，我就會開始咧係邀請唔同行業嘅嘉賓咧，係嚟到呢個節目啦，去分享咧就講下佢哋所屬嘅行業一啲嘅心得啦咁樣。咁其實咧或者係嗰個行業個性質係做啲乜嘢或者係有啲乜嘢要求咁樣。咁咧我等一啲即係聽眾可以知道其實呢一個行業其實係裏邊係做啲乜嘢啦，都希望可以有多啲深入啲嘅了解。咁而咧我今次咧就係請咗一位嘅嘉賓上嚟啦，咁咧就係關於咧係佢係從事呢一個人力資源就係 human resources 嘅呢個行業嘅。咁我好開心邀請到Raymond Lam， 就係林漢威先生啦。你好。係啦。咁咧係啦，咁就想去分享多啲咧，就係關於Raymond 啦，因為佢已經喺呢一個人力資源咧做咗30年啦。咁所以咧我就想今集咧係先第一個行業咧就係講人力資源嘅，就想俾Raymond 咧去講多啲關於人力資源裏邊其實個裏面係做啲乜嘢架構係點或者性質係點或者做呢個行業其實個遠景係點樣咁樣。不如我哋等Raymond介紹一下佢自己啦，好嘛？好，大家好。我就係 Raymond Lam 啦，咁我就從事人力資源管理都有成30年噶啦。咁我從事過不同嘅行業啦，建築地產保險貿易等等都相當多個行業噶啦。咁已經最近都退咗休噶啦而家。咁而家主要咧就係做兩樣嘢啦，一樣咧就係仍然喺港大度教緊兼職啦，教緊一個 part time 一個 program 啦，就係都係講 people management 嘅。咁亦都第二樣嘢做嘅咧，就係喺呢啲所謂啲非政府機構啦，就幫手做義工啦，就喺啲委員會度啲 NGO 度啦，冇錯啦。咁因為 NGO 佢哋對人力資源管理方面咧，佢哋都有啲需要一啲其他嘅專業人士去幫手啦。咁變咗我可以喺嗰度試貢獻下自己嘅一啲嘅知識同埋經驗啦，咁樣。咁就我亦都係人力資源管理學會嘅資深會員啦。咁曾經試過一度都做過一屆副會長嘅。咁都喺專業方面咧，都能嘗試去盡自己一啲少少嘅力量啦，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基本上就係我啦。OK， 好多謝Raymond 介紹咗佢自己啦。嗱，因為咧，我點解都會請Raymond 去上嚟講翻人力資源嘅嘢咧？咁因為咧，我發覺有啲即係年青人佢哋上去揾工都好啦，上網有時咧都揾可能撳HR， 跟住咧裏面咪好多有唔同嘅範疇嘅，有啲係咩講一啲 recruitment 招聘有啲係咩 compensation and benefits 有啲可能一啲 talent development 或者 training 嘅嘢咯。咁但係其實咧，我都想Raymond 即係佢講多啲其實我哋去揾工作或者事業都好，或者發展個事業都好，其實 HR 即係人力資源本身佢嗰個角色同埋佢個重要性其實係乜嘢咧 ？OK， 好好多人咧就誤解咗 HR 咧就係做一啲譬如請人登廣告計下量或者係做一啲 filing 檔案管理嗰啲咁嘅工作。咁呢啲係 HR 係要做嘅，但係呢啲係九牛一毛嚟嘅，即係呢啲係最基礎嘅工作嚟嘅。咁或者我首先講講即係一個 HR 咧，一個部門咧，喺一個機構裏邊去扮演乜嘢角色啦，即係佢對個機構有咩重要性先啦，好嘛？咁我諗佢個重要性咧，應該可以分4個方面嚟講。一方面咧，就係正話我所講到提及到嗰啲行政嘅角色即係做一啲招聘請人登廣告安排面試計量假期申請嘅處理嗰啲咁嘅工作，呢啲係最基本嘅做個行政嘅工作。另外一樣嘢咧，做 HR 咧，另一個重要性咧，個功能咧就係要係點樣係令到啲同事咧係工作得開心，有動力。即係能夠係為咗，即係呢個 HR 咧係可以令到啲員工咧係更加落力咁為機構服務，又係做得開心嘅。OK， 呢個咧就我哋有英文我哋叫做 employee champion，
即係可以講係為員工發聲。OK， 咁令到佢哋做得開心啲，有滿足感啲，有成就感一啲。呢個第二個重要嘅功能，或者係角色。第三個咧就係而家即係個社會變得好快啦，科技好，社會好，樣樣都變得快到好凄涼㗎。即係我初出嚟做嘢，仲係都未有手機、手提電話，而家已經手機電話都唔知出到幾多期啦，已經係。咁嗰個改變咧，好多時個機構自己係主動去改變，譬如佢想從事新嘅行業啦，又或者咧個大環境令到佢改變。咁嘅時候咧，個 HR 嘅功能咧就係要協助咧個機構同埋啲員工咧去面對呢啲改變，接受呢啲改變，去擁抱呢啲改變。即係提早個準備，係啦，去變革，係啦，或者幫佢哋去接受呢個改變，甚至乎有陣時 HR 係自己要主動去提出改變。譬如話，我想改為咗啲員工嘅福利着想，我想改變個醫療嘅制度咁樣。咁我要呢個改變嘅話咧，對啲同事可能有啲同事覺得唔了解佢，唔知好唔好嘅喎。咁我哋點樣去將呢個改變推動出嚟咧？咁又或者個機構而家好興嘅就係啲所謂啲收購合併。咁收購合併，哇！呢個好大個轉變嚟嘅喎，自己個崗位仲喺唔喺度咧？個老闆仲喺唔喺度咧？做嘢方式係咪咁樣咧？嗰個制度有冇變化咧？咁樣呢啲係點樣令到嗰啲員工接受，個機構能夠順利咁過渡去呢個合併咧？咁呢啲都係變革嚟嘅。又或者公司以前就冇電腦，而家用電腦啦。以前係用嗰呢個系統，而家唔用嗰個系統啦。咁樣呢啲好多都改變。咁係你啲改變，你要人接受先得㗎。係嘛？咁呢啲咧就係做咗第三個重要角色咧，就係變革嗰個推動。而第四個咧就係一個更高一個高層次，亦都係一個遠景一啲嘅，就係一個策略嘅制定啦。呢個策略咧就包括咗人力資源管理自己嘅策略，譬如話你有限嘅財力資源，你係用啲錢要嚟培訓自己啲員工啦。還是攞啲錢喺市場上揾一個有能力嘅員工咧，即係我哋叫或者 buy or build 咧，你買翻嚟啊，還是自己建立呢啲人才咧？咁呢個係一個策略嚟嘅。你想係用多啲嘅現金喺薪酬度俾同事啊，還是我花多啲錢唔俾咁多人工都合理嘅，不過咧我就俾多啲福利咧？呢個都係一個策略嚟嘅。咁甚至乎去到個地步咧，就係協助個機構咧。去作一啲重要嘅業務上嘅策略啦，譬如話，如果機構想擴展嘅生產線咁樣，喺香港自己本身擴展嘅生產線啦，還是番禺啊、東莞啦，還是斯里蘭卡啦。咁呢啲嘅一啲嘅業務策略啦，咁你都喺從人力資源管理嘅角度咧，去提供一啲嘅意見咧，係俾嗰個最高嘅決策層咧，做一啲業務上嘅決策啦。咁呢四個角色，行政啦。員工發言人啦、變革推動啦，同埋呢個策略嘅 partner 啦。如果呢四個都做到嘅話咧，你就真係可以成為一個所謂我哋叫做個 business partner。即係話你可以同業務營運者咧，就係一個 partner 咁。你喺人嗰方面咧，從政策啊、變革啊、員工啊、行政方面都能夠同佢一齊合作，做到一啲嘢對個機構係最理想嘅，達到佢嗰個願景嘅。咁呢個 HR 實在係可以做到咁多嘢嘅，個層次可以係好高嘅，係啦。即係唔係話我哋一般話，即係上網淨係一啲睇到一啲頭先我所講話咩就係做 recruitment 啊，跟住去計量啊，或者一啲 training， 即係其實呢一個係有少一個部分，但係其實咧係可以個發展空間係好大，做上去就係頭先你所講係做一啲 business partner 嘅嘢啦。即係 HR 做到上去咧。係唔係一個機構純粹一個服務提供者，唔係做阿四嘅所謂，而係可以係去到同嗰個業務嘅嗰個經營者咧係平起平坐。因為我哋係可以係幫助佢、支援佢去達到個業務上嘅目標嘅，達到業務上嘅遠景嘅。咁當然啦，你正話所講嗰啲一般嘅工作嘅話咧，係初入行嘅時候咧，都必然一定要做，因為呢啲係基本嘢嚟嘅。不但只係基本嘢，而且係一個學習期嚟嘅。當你都唔熟習一個工作流程嘅時候，你點樣去改善個工作流程呢？如果你都唔識改善個工作流程，你又點可以決定呢個流程係應該做還是唔應該做呢？對個業務有咩影響呢？如果個業務需要有啲新嘅需要嘅時候，你個流程係點樣改變呢？咁所以咧，基本嘅工作呢，
所謂基本功咧就必然要嘅。咁通常嚟講咧，你正話係講得啱嘅。初出入行嗰時候咧，通常喺 HR 裏邊咧都有幾個所謂專門，有幾個專門嘅。主要嚟講咧，一個我諗大家都識嘅就係招聘啦、請人啦嚇，咁我哋又叫或者叫 staffing 好、recruitment 好，總之係吸引人才啦，係嘛？第二個咧就係 engagement 啦，就係將佢點樣令到個員工咧係融入咗個機構裏邊咧。咁以前咧就有啲人咧就叫做industrial relations 嘅，叫工業關係，主要即係講啲員工啲工會啊啲咁嘢。咁香港工會嗰個有工會嘅公司唔多啦嚇。咁但係咧，就算有冇工會都好，我哋都要 engage 啲員工，令到佢真係投入個工作，投入個機構。好啦。咁另外當然亦都有咧所謂叫正話你都提過 come and band 啊，所謂 C&B 就係 compensation， 主要就係薪酬係講錢嘅。津貼啊、薪酬啊等等啲嘢，或者係福利啦、醫療啊、假期啊、有冇託兒服務啊等等呢啲咁嘅呢啲 come and band 嘅嘢啦。咁當然仲有最後咧，仲有一樣嘢咧，我哋有一直傳統嘅叫 T&D 啦 ，training and development 啦。咁新啲咧就講係 learning and development 啦。咁呢度實際上唔係淨係個名改變咁簡單，係個心態上嘅改變嘅喎。Training 咧就係僱主覺得你需要乜嘢，我 train 你。Learning 就唔係啦，我 train 你未必學到嘅喎，你唔肯學咧。Learning 就係話我唔同啦，我要令到你學到。咁咪未必需要 training 嘅，但我要令你學到。咁再發展到而家咧，有啲就叫 talent management 或者 talent development 啦，培養一個人才啦，培養人才啦。咁基本上咧，初入行咧，都係喺呢幾個專業裏邊走。有啲就會真係做嘅所謂嘅叫 specialization， 專職化、專業化，咁可以做某一方面嘅專家。有啲咧就可以樣樣都做，跟住遲啲咧就成為通才，咁就可以慢慢咧就做到上去一個所謂 business partner。如果專才嘅，咁可以喺個機構裏邊做專才啦，但係甚至乎亦都可以咧跳出嚟咧，所謂做顧問啦、做 consultant 啦，教人哋做一啲專門嘅服務或者嘅知識啦咁樣，係啦。咁但係基本功係必然嘅，一定要做得好添，唔可以直情係唔可以出錯嘅。即係你計量，你點可以計錯啫？你話唔係喎，我3000個員工，我只係錯一個啫，對嗰一個嚟講就可以全部嚟㗎咯喎。係咪？咁所以我哋做呢啲基本咧，我哋喺 HR 嚟講咧，呢啲基本功咧，我哋要求係的確係好嚴格。因為對你整體嚟講，好似唔係好犀利，3000人你錯一個，實在好微不足道嘅。我睇落去，但係對嗰個同事本身嚟講，就100%嚟嘅。咁所以我哋對啲基本功嘅要求咧，都相當重視嘅呢樣嘢。都好，即係起碼都令到啲阿 Raymond 都令到聽眾都知道咗，原來 HR 咧裏邊嗰個嘅分工係咪啊？頭先所講分工係咁樣做，同埋咧，如果慢慢做上去都睇到嗰個進階或者個流程啊，有啲做上去係其實係有個願景會係點樣咧？咁我哋不如又講下啦。咁當然啦，咁可能有啲聽眾聽都會有興趣想會唔會點樣去入行或者聘用嘅時候，究竟即係老細點樣去請一個呢啲嘅 HR 嘅員工咧？其實係。HR 員工好難請嘅，即係我譬如我自己，我係做我自己 HR 作為 HR 部門主管，咁我都要請好多 HR 嘅同事。HR 好難請嘅，或者我回應翻呢隻我問題係點樣入行啦，係咪？點樣入行啦？一般嚟講，當然你可以話喺大學嗰時讀 HR 啦。但係咧，我自己本身我唔係讀 HR 嘅，咁就我自己實際上我成30歲先入行嘅，我之前做過好多年嘢，咁我先至入行。咁個情況就係喺你喺大學讀嘅 HR 裏邊咧，好多時如果係一啲高層次一啲嘢講願景啊、講策略嗰啲時候咧，你經驗不足入到間機構咧，你未有機會掂到住。好嘛？咁而實際上咧，你作為一個新丁咧，你毫無工作經驗嘅，咁所以咧。嗰個就算你讀 HR 出嚟嘅話咧，未必一定咧係俾一啲唔讀 HR 嘅人咧係有着數嘅。因為好多時我哋請 HR 咧，好多時就要睇翻嗰個人係咪成熟啦，對人處事係點樣啦，個人嗰個 integrity 嗰個價值觀念係點樣啦，係咪同個機構係配合啦，佢係可唔可以係俾人哋容易俾人接受啦？
人哋信得過去啦。咁呢啲係緊要過去一啲嘅所謂技術上嘅知識嘅。咁當然有啲技術知要有嘅，即係譬如話嗰個同事係佢見到數字係怕㗎啦咁樣，咁啊做 HR 做唔掂嘅。因為你唔一定話係做薪酬管理你先要數字嘅，你招聘你都要數字。譬如話你同人哋講決定個薪酬係點樣，係咁你要喺你要同將自己所 offer 嘅薪酬同市場上比較係多係少，多少有咩意義啊？點樣同市場嘅薪酬做個分析啊比較，咁呢啲都係要數字嘅。咁所以喺做 HR 裏邊咧，係數字敏感係必然嘅，細心必然嘅。咁所以可以如果總結啲嚟講咧，即係做 HR 咧，又要 mind 又要 heart。mind 嘅意思咧，即係話你有個咁嘅分析能力。OK， 你識思考，你識分析。OK， 同時呢個 heart， 你係識知道人嘅感受係點樣，有啲所謂嘅 empathy 同理心係嘛？你同埋你自己嘅 EQ 夠唔夠高？因為做 HR 你喺個機構裏邊咧，你唔可以有敵人。如果有敵人，你點做嘢啊？係嘛？你要同個個都可以，你未必中意嗰個人，但係你係同每一個人你都可以一齊工作先得。咁即係所以做 HR 咧，好多時係喺依方面，你個 heart、你個 mind 係點，多過你啲所謂嘅技術上嘅知識嘅，係呢緊要嘅。咁你話入行點入行咧？咁樣咁當然你要可以去求職嗰陣時揾 HR 個 job 啦，係嘛？咁但係就新嘅 HR job offer 出嚟咧，永遠少過想入行嘅人咧。咁即係我俾個意見或者俾個 advice 大家咧。當然你自己肯定咗 HR 係你自己理想嘅職業或者嘅 career 之後咧，我諗你就算一時間你揾唔到 HR job 都唔緊要嘅，你係可以係從事任何工作都冇所謂嘅。因為正如我正話所講咧，HR 係有陣時好多嘢牽涉到人，係你個成熟程度啊，你對人處事啊。咁呢啲嘢你可以從事不同嘅職業都可以攞到嘅。你可以做顧客服務，你可以做營銷，一樣你可以接觸好多人，去磨練你嗰個方面，你個同理心啊，你嘅 EQ 啊等等都可以嘅。咁去到如果你喺間機構裏邊，你可能入到去你唔係做 HR， 但係做落之後你當有機會嚟嘅時候咧，喺機構內部梗係你梗係優先啲啦，先可以轉翻。係啦，轉咗去啦。咁又或者到你有一定嘅人生經驗嘅時候咧，當有機會喺出邊出現嘅時候，你 apply 嘅時候咧，咁當然如果你係真係你嗰個人係真係成熟啲啊，EQ 好啊，樣樣都好啲嘅時候，人哋一樣有機會嘅。咁所以咧就我自己覺得咧，就真係唔需要太有講求，一定要非 HR 不做咁就入行嘅。即係我自己都係我30歲先入行嘅 HR。咁之前我都做過喺不同嘅行業，係嘛？咁但係就喺其他嘅行業裏邊咧，我都能夠有一啲即係對人處事啊，一啲嘅學習到好多嘢，咁變咗可以令到到真係有 HR 呢個機會嚟到嘅時候咧。係可以咁樣轉過去啦，係啦，咁啊可以 convince 到個 manager 覺得我都可以試喎咁樣。即係頭先你就係咁講，就係話，即係唔一定係要讀個 HR 可以做 HR，係因為你自己都有咁嘅經驗，就係我之前都唔係做 HR，即係可能我 show 到俾個僱主睇，係啦，我有咁嘅素質，或者我有咁嘅 potential，係啦，去做到呢樣嘢。或者呢度我再 elaborate 多少少啦，咁樣即係有陣時咧，就我諗有啲朋友咧，就有陣時佢表面上覺得HR 幾好喎，做人應該唔係咁悶喎咁樣，但係可能未必具體知道 HR 裏邊嗰啲工作係點樣啊，啲細節係點。好，我覺得其中一個最好嘅方法就係點咧，就係你咪去讀個 short course 咯。讀個2個月、3個月嗰啲 short course， 即係比較係全面一啲，去知道下HR 係乜嘢。咁你 short course 咧，第一你就可以認清咗實際啲工作，具體工作 HR 會做啲乜嘢嘅。第二咧，你就會有一個網絡，你一班同學，嗰啲同學可能有啲入咗行，有啲未入行，咁認識咗之後咧，大家可以互相支援、互相溝通，甚至乎咧，
上堂嗰時個導師可能都俾咗啲嘅意見到你哋。我諗呢個係幾好嘅方法去確定一下、測試一下自己以為 HR 係一個理想嘅嘅專業發展咧，你都可以去試一試睇睇，用一個咁嘅方法去做。咁如果你發覺，咦真係似樣喎，HR 都係就係我上手啦。咁你開始要準備咧，去真係有機會你把得住啦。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係要令到嗰個未來嘅僱主啊，覺得你真係有心做 HR 先得㗎。咁當然你話喂，我都讀過 short course，仲唔有心？有可能仲有你有啲同學都係讀過㗎嘛。咁可能你可能更多進一步，譬如話可唔可以嘗試開始入啲學會啦？入學會就證明你真係想喺個會度發展，喺呢個專業度發展啦咁樣。咁香港有香港人力資源管理學會或者其他啲類似嘅會啦。你入去咁最低限度俾到個未來僱主，你真係知道你真係喺呢個行業想發展。入咗學會之後咧，你喺佢哋啲通訊啊或者佢啲活動裏邊咧，你可以知道更多嘅最新發展啦。知道啲行業啦。即係講得難聽啲，一啲所謂一啲行內嘅用語，你都識講幾句啦。啲 jargon 你都識講下啦嚇。咩叫 job description 啦，咩叫 job evaluation，你都講得下，知道下啦咁樣。即係大家都知道係自己人啦。係啦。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或者呢個係你係咪做 HR 呢個專業都好啦，我都想即係同大家分享下我自己一啲嘅心得咧，就係如果你一個冇乜經驗嘅年輕人。你點樣令個未來個僱主確認你係值得請咧？咁樣，即係個僱主點解有請個年輕人咧？有冇經驗？年輕人你講似乎人工係低啲，但係佢如果啲錢去請一啲有經驗嘅咪仲好，又唔使教，又即刻可以做到嘢咁樣。咁如果嗱咁如果問你咁你點解要嗰啲僱主點解會請個年輕人啫？佢睇中個年輕人啲乜嘢啫？你都問我係咪？係啊。我會好似頭先你咁樣講，我自己有咁嘅經驗，我都係 show 翻俾佢睇，究竟我對呢一個行業我個熱情啦，或者我嗰個即係個投入度咯，你有幾有心去做嘢，咁係人哋你要講出俾人聽係點樣代表佢係叫有心。可能頭先你所講，我可能除咗讀嗰啲 course 啦，或者我可能係已經去睇過某一啲呢個行業裏邊有啲咩，或者雜誌啊，或者一啲網上啲資訊啊，即係我會知道其實而家個趨勢或者發展係點樣嘅，或者我要識翻，或者頭先你所講，我讀書一啲 course 嘅時候咧，我喺同學仔裏邊，我就要多啲同我哋接觸，因為有啲已經係叉咗隻腳入咗行啊嘛，咁我就要不時咧就係要問佢哋一啲，喂，其實你嗰行期係做啲乜嘢？咁變咗我會多咗知道啊嗰行做啲咩嘅時候，到我見工啦，真係見僱主嘅時候咧，佢一問起嗰啲嘅字眼，我會知道其實佢講緊啲乜嘢咯，同埋我會講到。其實原來呢個行業其實有啲咩嘅個工作性質會係要點樣做，或者係我見工之前，可能我已經諗定我會做定某啲嘅即係學會，有啲會有啲義務嘅工作，或者某啲嘅機構類似好似 HR 咁樣嘅一啲義務一啲 volunteer，咁我就儲啲經驗啲 profile 咧，跟住我就 present 俾翻個僱主聽。我覺得表你覺得好好啊，就係你講出你自己嗰個意願或者個 determination 喺呢個 feel 裏邊啦。你亦都講出自己一啲嘅知識喺呢方面啦咁樣。咁我或者我試下從我嘅經歷都補充一下啦。好。尤其是呢一個年輕人，你啲知識係咪真係喺個工作度表現到出嚟？我唔肯定。你個意願係得啦，但係都未必係代表你個真係可以做得到啊。係咪？咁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作為一個年輕人啦，你嘅能力一定不強噶啦。你都未做過或者係做得好少咁樣。個僱主想肯請個年輕人，主要就係睇中你有冇咁嘅 potential， 有冇潛力或者係潛質。咁所以最緊要即係我自己睇咧，就係你點樣令到個僱主覺得知道你係做 HR 或者從事邊個行業都好啦，你係有咁嘅潛質或者潛力喺度。我諗呢個先係最緊要啊，因為我知道如果你有潛力嘅翻嚟，你係有潛力嘅，我請咗你翻嚟。你學一樣嘢咧，你就跟住可以發揮所長噶啦，就對個公司對個工作有貢獻噶啦。咁呢個我先至點解我肯請一個冇經驗嘅人翻嚟啊嘛。係咪？個問題就話我點樣睇到你係有呢個冇錯啦潛力啦？係啦，即係你點樣 show 個潛力？咁咩叫潛力咧？咩叫潛質咧？咁樣即係
潛力梗係唔同能力啦，能力已經表現出嚟啦。潛力就係話你上代發揮嘅睇唔到，睇唔到，係啦，即係有啲能力係未表露到出嚟，你可能知，你可能唔知，總之係未 show 得到出嚟。一 show 到出嚟就係你嘅能力啦，就唔係潛力啦咁樣。咁有好多人咧就係、你會有好多人咧就係即係尤其是我過去啲經驗都叫，或者好多人都有咁嘅經驗嘅啫。我請咗啲人有經驗啊翻嚟，但係點知翻到嚟之後咧，喺自己個入咗自己公司之後咧，嗰個發揮咧同嗰個對佢個期望差好遠嘅。喂，唔係喎，佢個以前嘅經驗咁豐富，點解入到嚟佢表現咁差嘅咧？咁樣點解咧？咁樣咁當然你幾個解釋就話因為而家嗰個工作環境同以前有少少唔同啦。咁如果工作環境唔同咗，佢就發揮唔到，咁就肯定講呢位仁兄就冇乜潛力之可言啦。即係擺錯咗位置。係，即係冇乜潛力，佢唔能夠適應到新環境。係嘛？咁潛力嘅意思就係話，在個環境有一啲唔同嘅時候，你嘅能力都可以發揮嘅，咁先係潛力嘛。係嘛？咁點樣去令到人哋相信你係有咁嘅潛力咧？又或者係點去令到自己係有潛力咧？咁樣，咁我覺得就係主要就係話，你係點樣從自己嘅經驗嘅經歷之中總結到一啲嘢出嚟。而呢啲嘢咧，係一個總結嚟。呢啲總結嘅嘢咧，係令到你係無論對將跟住落嚟對嗰啲事物嘅立場啦、睇法啦、分析啦、決策啦、行動啦，都有所改變或者有所確定。即係譬如我經歷過一件咁嘅事情之後，我跟住我總結咗一啲心得。個心得係一件好簡潔嘅 statement 嚟嘅。咁然之後咧，因為我呢個人有時候咧，我呢個咁嘅心得咧，就對個新嘅環境之下咧，一類似嘅情況出現嘅時候咧，我將個心得就會 apply 啦。OK。咁呢個咧係可能咧，因為呢個心得咧，可能對我一啲嘅睇法唔同咗，又或者我一啲因此咁咧，我決策會唔同咗。又或者咧，我個行為因此唔同咗。OK。咁但係亦都可能咧，唔係改變嘅。而係確認翻，喂，原來我一直嘅諗法係啱嘅喎，咁樣，咁都得。咁呢樣嘢就係最大，呢個咪令到你個自信心咪越嚟越強咯。因為你經歷過之後，你思考過，然之後確認翻我一啲嘅睇法，一啲價值觀念係咁樣嘅。然後我繼續 move on，繼續 move on 啦。咁你咪個自信心咪嚟咯。即係嗰個就係你所講嘅 insight 啊。係啦 ，insight 就咁，所以咧嗰個所謂potential 咧，即係如果簡單講咧，即係對我嚟講 potential 就係你能唔能夠draw 到 insight from 你嘅經驗，因此咧，將呢啲 insight 咧到個新嘅環境，你可以用得翻出嚟。咁所以如果個僱主未來僱主問你有講啲經歷，你做過乜？你講做過乜咧，係唔夠嘅。因為係咪真係到一個新嘅工作環境咧，都係做得到咁嘅成效，我唔知。但係如果你能夠話我做過乜嘢？我學到啲乜嘢，或者我心得係乜嘢？嗱，咁我作為未來僱主就知道，如果有啲情況咁出現嘅時候咧，你都會係咁樣做噶啦。即係佢有咁嘅即係點啊？嗰個意向佢會 apply 翻，係啦，咁樣做翻。佢一定要有啲去，所謂心得咧係一定係要點咧？佢從經歷中攞到一啲嘢，然之後再將自己嘅知識啊、練力啊、學養啊。將嗰個經驗裏邊咧，去總結成一啲好簡單嘅一啲嘅 statement 可以咁講啦。咁就呢個 statement 咧，就加咗佢將來嘅一啲嘅做人處事嘅思想啊、立場啊、方法啊等等。咁我覺得呢個 insight 就好緊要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覺得就係話年輕人經驗少，但係你就經驗少得嚟咧，就更加要好好咁利用啲經驗啦。每一日一段經驗，你係真係思考下喺個經驗之中，你得咗啲乜嘢，有咩心得？你每一段經驗，你又再諗一諗，不斷咁 refine and refine 咧，咁你啲經驗就真係有用啦。可能你1年嘅經驗比人哋10年經驗仲有用都未定，因為你有心得，人哋冇心得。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咧就係無論你係咪將來想做 HR 都好，你係點樣去喺見工上你表現到自己係有咁嘅潛力，係值得
個僱主聘用你嚟栽培你嘅。非常之好啊！問你講呢樣，我好多咧聽眾咧，其實都想知道究竟即係因為而家都競爭可能都好大啦，即係你要點樣俾到話到僱主聽，即係究竟其實我都有呢個 potential 係可以勝任呢一樣嘢嘅，咁都係根據翻可能你過往自己一啲累積咗嘅一啲嘅經驗啦、閲歷啦、成為一啲心得啦，再去同翻個僱主去分享翻嚟話俾我係有呢一個嘅 potential 去做到。冇錯啦，係啦。咁同埋咧，阿 Raymond 可唔可以再講多啲咧？因為當佢已經入咗去做啦，或者佢可能去考慮去做 HR 好，或者唔係 HR 行業都好。咁你覺得其實可唔可以同啲年輕人講下咧？其實嗰個 job 即係工作同埋嗰個 career 事業嗰個分別係啲乜嘢啦？同埋因為咧，我發覺好多年輕人咧，成日都係諗住我喺呢間公司做呢份工作，跟住再可能咧就再轉另一間公司又做另一個工作，但係其實可能只不過係工作同工作，而唔係話一個好似一個 path 一個 way 去 develop， 即係去發展一個事業。其實可唔可以話俾呢兩者有咩分別？同埋如果真係要發展一個事業，其實應該係要點做咧 ？OK， 你講得啱啦，即係工作就係而家做緊嗰啲咪工作咯。工作就係你而家做緊完之後換取金錢可以生存落去嘅咁咪工作咯。咁你就唔睇將來㗎啦。唔睇自己嗰個意向啊、興趣啊，或者自己個野心㗎。咁但係而家好多年輕人實際上唔係咁嘅。就算我而家打份工，實際上我都希望咧，我係將來咧係繼續咁持續咁係能夠影響到他人，為他人做到啲嘢，或者機構啊，做同事做啲嘢。我諗 career 咧就係比較長遠啲嘅睇法。Start from 一個 job 啦，你做緊呢啲嘢啦，但係喺個 career 裏邊咧，你係睇到個機會俾自己不斷去成長、發展、學習，自己個能力係越嚟越強，而產生個 impact 個效用咧係越嚟越大。係除咗自己係得着，因為成長，因為嗰個你自己嘅能力強咗，個回報強咗之後咧，你仲可以越嚟越幫到人，影響產生咗效用，咁呢先至係個 career 嚟嘅。即係如果你純粹就係睇份 job 嘅時候咧，好可能你就唔係講乜嘢係成就感、滿足感，而係話呢個 job 係能夠用最少嘅投入攞到最大嘅回報。即係話我能夠 hea 得住出嚟，然後揾到最多錢咧，咁你去做，因為你個 job 嚟啫嘛，咁咪揾錢咯咁樣。咁呢個咧，你就永遠都係好短視咁轉嚟轉去。咁你自己咧個滿足感就係只能夠就係你而家短線嘅金錢咯。但係你諗住，如果你係有個覺得自己有能力，有個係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可以有越嚟越大嘅影響，不但影響自己，影響他人。係個能力係咁能夠成長落去嘅話咧，係有你講求嘅係滿足感、成就感嘅話，呢個就係呢個 career。咁喺 HR 嗰度咧，如果你入咗行之後，你當然你開頭嗰陣時候咧，做係做基礎嘅嘢啦。咁做基礎就係正話講啲行政上面嘢啦。咁通常係面啲好多人都話悶㗎啦。即係我都只係見過少數係話中意做行政嘅工作嘅啫，即係咁啊好悶啊！但係呢個基礎嚟嘅，呢個絕對係基礎嚟嘅，因為你唔做過呢啲嘢嘅話咧，你唔知道佢個重要性，你唔知道佢點解要做啲嘢，同埋佢嗰個做得呢啲基礎嘢做得唔好，對人哋有咩嘅 impact 啦？同埋咧，你唔熟悉嘅話咧，咁第時你想做一啲有啲影響力嘅嘢嘅時候咧，你就唔知道你點樣去改善呢個流程，點樣改善個制度，因為你都唔識，你都唔熟，你淨係變咗你講嘅時候咧就紙上談兵咯。嗰陣時又真係所謂講就天下無敵咯，做就肯定你有心都做無力㗎啦，因為你未做過啊嘛。咁所以一開始嗰陣時都有基礎啊。咁但係 HR 你喺做依正話所講嗰四大範圍嘅行政，即係譬如話recruitment 啊 staffing 啦。engagement 啦compensation and benefit 啦，或者係呢個 training and development 咁樣。咁你入咗去之後咧，入咗要行嘅時候咧，你了解咗呢啲每一個工作係做啲乜嘢，再加上你自己嗰個人嘅意願咧，你可以走一個通才嘅，亦可以有專才嘅。專才嘅就喺每一行裏邊咧，你成為專家。OK。一直咁喺個好專門裏邊咧，一直深入咁研究上去，
發揮咗佢。一個咧就係你樣都做成一個專才，做一個通才，一個通才 ，sorry， 一個通才。OK 係全面性嘅。咁呢個係你自己個 choice 嚟嘅。OK，咁你如果你做到通才，就係變咗就可以正話好講話人力資源喺個機構裏有4大功能嘅。咁你當你基本行政工作做得好嘅時候咧，咁你開始就會牽涉到闊啲嘅層面啦。譬如話employee champion 啦，啲員工嘅發聲者啦，點樣令到啲同事唔係淨係你自己，唔係你部門喎，成個機構嘅同事做得開心啲、愉快啲、有啲滿足感啦。咁呢度牽涉到制度啊、系統啊、了解員工啊咁等等呢啲係更高一個層次嘅嘢啦。咁推動變革啦、策略啦。咁呢啲都係更高層次嘅嘢嚟嘅。咁呢啲都係有好長嘅道路俾你發展嘅。咁你發展咗之後咧，仲有個好處做 HR 咧，就係你唔一定係做到一個行業。譬如我做過建築，我做過地產，我做過 trading， 做過保險。咁因為你所得到呢啲專業嘅知識，同埋對機構同埋對人嘅理解呢啲咁嘅嘢咧。係所謂我哋可以係 transferable， 可以去邊個行業度咧，都係咁樣嘅，都係人嚟啫嘛。係嘛，都係面對個市場、面對環境啫嘛。你係同樣嗰套思維咧，嗰隻價值觀都可以用落去嘅。OK， 咁所以即係 HR 咧，即係變咗就唔一定係話我做咗係做建築，我一定做建築㗎啦咁樣，唔係嘅。我做咁多範都範都可以去，即係個不同嘅行業都可以做。但係反為咧就係你入咗行之後，你點樣去盡快企穩陣腳？係，即係你想你自己就話想喺呢度企得穩啫，但係如果人哋唔接受你咧，你想企都企唔住喎咁樣，係嘛？咁尤其是做 HR 添啦，因為 HR 你係面對咗全部嘅員工，成公司嘅員工都你都要面對嘅。OK， 咁即係我成日都講，我哋做 HR， 我哋最大嘅 challenge 咧，呢個亦都係吸引我喺度呢行做咗咁耐咧，就係你係又要企喺員工嗰邊睇事情，又要企喺僱主方面睇事情，你唔可以企一邊嘅，因為你企任何一邊都好啦，你都企唔得耐嘅。你淨係企員工嗰邊咁啊，淨係一味要老闆你加人工啦，乜都咁，老闆你即係請嚟做乜咧？但係你又都企晒老闆嗰時候咧，又好似唔理員工感受啦。啲員工又即係反晒面喎，同你推行乜嘢都唔掂噶咯喎咁樣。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宗旨、有立場，仲有理性啦嚇。咁去做我哋 HR 嘅工作，係變咗能夠令到人哋信服你先得嘅，接受你先得嘅。咁尤其是 HR 有陣時，我哋有陣時係少不免做一啲係唔受人歡迎嘅決定㗎。例如咧？例如嗱，我諗最不受人歡迎嘅即係公司要裁員，點樣裁員？裁邊啲？又或者你要採取一啲紀律行動。OK， 呢啲紀律乜嘢紀律行動都好啦嚇，記過又好，炒魷又好啦。咁又或者咧？個別啲嘅有個經理上嚟講話，佢想加某個同事人工或者升佢職，你覺得唔應該咁樣？咁呢啲都係好容易令人不愉快嘅。咁你又要人哋接受得到，而最難你自己夜晚翻屋企瞓得着覺。你覺得你自己個關？係啦，要覺得自己個關。咁呢啲係好，呢啲我哋叫所謂啲 tough decision。係做 HR 咧。即係一大挑戰嚟嘅，唔係咁容易係應付得到嘅。老實講，因為你諗下，如果你係譬如做 sales 嘅，你一味話公司啲 product 正啊、靚啊、好啊、服務好咁咪 sell， 即係你個立場可以傾向一面倒咁去做，但係 HR 你就冇得一面倒，你一定要好中立嘅，都中庸，即係你兩邊都要兼顧。即係你要發理情，不但止發理情，我諗仲有個英文嘅 term， 仲要做得 decent。即係唔好俾人覺得哇你咁都做得出啊咁樣，你可能法理程都啱，但係有啲 decency， 即係中文我唔知叫點樣叫法啊，即係做得 decent， 即係人哋覺得你都做得大方得體喎咁樣，咁先得。咁但係 anyway go back 翻即係話點樣令人接受你啦 ，alright， 咁人哋要尤其是做 HR 咧，好多時你都要啲同事，無論係管理層嘅或者前線員工都好啦，要好快就會信任你，願意同你傾同你講。OK， 甚至乎願意嚟問你嘢。
如果你做 HR， 但係啲同事唔肯嚟見你，唔肯同你傾偈，你就好失敗㗎啦。OK， 咁點樣咧？點樣去建立自己咧？咁樣，咁我哋有個 term 咧，我哋叫做一個叫做一個 credible activist 呢個係美國有個HR 嘅大師叫 David Aldrich 所講話，做 HR 第一件事情咧，唔好講自己有咩遠景啊，有咩嘅大志，唔好講先。你做一個 credible activist，credible 即係被人信任嘅。activist 咧，你肯做嘢係有立場嘅。OK， 人哋信得過你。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最要 earn 人哋嘅 trust 咧，第一件事情就唔好俾人唔信你先啦。咁點樣唔俾人唔信你咧？如果你一同人哋傾偈，人哋都唔想同你傾嘅，咁咪唔使講建立咩信任咯。咁所以咧，第一件事情，你人哋願意同你傾落去嘅時候咧，你估乜嘢影響到人哋願唔願意同你傾咧？你估係乜嘢咧？係乜嘢咧？係乜嘢啦？係咪？好多時就係咧，就係你嘅態度。我唔係話你有冇咩學識，有咩技術，有咩能力，我唔知嘅。我同你第一次見面，但係我點解肯同你傾咧 ？At least 你個態度係 OK， 我接受得到，或者我呢個態度良好。我願咁我先願意同你傾。所以態度係第一件事情，係永遠係態度。所以呢個態度係點？咁你一個新人，咁你個態度應該係點樣咧？咁樣咁當然你話有禮貌啊，要點啊？可能好多嘢。但係如果我從我嘅經驗裏邊咧，我總結咧，即係用一個 term 嚟總結一個態度咧，就係叫 humble confidence。我叫做 humble confidence。呢一個 humble 就係你嘅謙卑啦。謙卑嘅意思，你係誠實嘅，你識就係識，唔識就唔識。你識幾多就係識幾多。邊啲你唔識就係唔識。你係肯誠實咁面對自己嘅弱點，咁呢啲叫做謙卑。你願意接受人哋比你強，呢啲就係謙卑。但係同時你要有 confidence 喎，即係呢個好似嗰個相反詞啊 ，oxymoron 嗰啲相反詞咁。但 confidence 嘅意思就係你識嘅，我知道我識，我有咁嘅信心，我識嗰啲嘢係咁樣。咁所以我唔介意，我唔怕去講出嚟，去表達出嚟。in a way 係對方接受嘅。咁所以你淨係有 confidence， 唔好 humble 咧。你就可能會容易變得就係叫做好傲慢都未定喎，可能變得 arrogant 喎。你淨係 humble， 你冇 confidence 咧，人哋覺得你冇自信心，哇點揾你做嘢啊，大佬你都唔知得唔得嘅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將兩個 term 擺埋一齊，一個 humble confidence 嘅一個態度。咁即係我哋中國人有一句咪叫不亢不卑啊 ？That's right， 不亢不卑，不亢不卑。但係不亢不卑得嚟咧，係你係自己係好 honest。唔係因為人哋咁樣，所以我不亢不卑，而我對自己好誠實。OK， 我知道自己強弱。我兩樣我都唔怕承認。都唔怕表達出嚟。OK， 唔會死衝咁。但係你又不亢不卑都啱嘅，係嘛？我諗呢個就係即係第一個 attitude 咯。即係通常經人哋嘅信任咧 ，attitude 第一步。第二步咧。就係點咧？再傾落去，或者傾第二次，或者點嘅時候咧，就開始就係睇呢個知識能力識見啦。你有冇料到先？簡單啲嚟講，有料到，咦得喎，可以傾得喎，你明白我講乜嘢喎？咁啊可以繼續信你咯，咪繼續講落去咯。如果發覺即溝通到交流到，如果你係你態度好，但係你原來真係唔識嘅呢行，咁我點同你講啫？咁啊同你應酬下咪算咯。係嘛？咁所以第一步就係 attitude， 第一個 level， 第二個就係呢個 knowledge and ability。到再進一步，即係人哋真係好深入咁，或者好衷心咁信任你嘅時候咧，就係點咧？就係話我同你合作過，我交代咗啲嘢俾你，你係真係做得到喎。你話咁樣做得到，你 deliver 得到啊？應承咗做啲嘢，真係做得到出嚟喎。就係呢個你嗰個能力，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個 integrity 啦。即係你持續不斷咁 deliver，而你嗰個價值觀念咧係 consistent 嘅，係維繫住一致嘅。咁我知道今次你咁樣 approach 去做嘢，咁樣對人，我知道下一次你都會係咁做人嘅。你唔會5時花6時變，朝令夕改，或者一時對呢啲人係咁，一時對嗰啲，即係呢個 consistency， 你個 integrity， 我就可以信你啦。咁跟住嚟咧。我就冇乜所謂啦，即係已經真係信晒你㗎啦已經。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所謂
建立信心咧就係3個 level 啦 ，attitude 啦，跟住你個 knowledge and ability 啦，跟住就係你嘅 integrity 嚇。咁呢3個 level，咁啊逐步 build up 上去。咁但係即係總之第一次見面就係你個 attitude，無論你去見工好，同人傾偈好，乜都好 ，attitude 嚇永遠都係 humble confidence。係啦，我自己就叫做 humble confidence 啦，呢樣嘢就係啦，我覺得係呢樣嘢咯。即係又唔好話係傲慢，唔好驕傲，絕對唔可以啦。亦都唔好話對自己冇自信，即係攞翻個中庸，其實係。係啦，即係你，如果你譬如話你講你讀書。你次次都危乎過關，你都不求甚解嘅。咁你自己就算你讀過乜嘢都好，你都冇信心，咁你就好弊啦咁樣。你講都冇信心啦，係嘛？咁你一定要你讀嗰啲嘢，你就算話經歷嗰啲嘢，你真係你自己係深切了解，你夠膽講得出嚟，呢個先係 confidence 咯。係嘛？咁所以有時讀書都係勤力啲好啲，勤力啲好啲。OK，不過我都咧，從頭先阿 Raymond 講咧，我都想講翻少少，因為都之前都有同阿 Raymond 都交流過，有呢個部分就係話，或者喺之前嘅節目都有同啲年輕人講，即係有時我哋去揾自己嘅事業方向咧，其實都係隨住翻我哋自己個年紀啦，跟住閱歷啦，跟住我哋自己嗰個嘅再讀書，即係可以 knowledge 個吸收啊，跟住應用啊、經驗啊，即係發覺咧開始，如果你揾到一個好核心，真係啱自己有潛力嗰個嘅嗰個行業咧，或者嗰個領域咧，係啦，其實咧，我會覺得係開始咧，你嗰個會用到你自己本身已經出嚟咗嗰個能力，跟住再加埋個潛能咧，我會覺得好似隨住個時間咧，你會有一個多元化嗰個角色出現咗咯。即係譬如好似我以翻阿 Raymond 你呢個真係一個 story 一個例子，成一個真實嘅例子咧。譬如開頭你都係 HR 啦，跟住即係公司 HR，跟住再出咗嚟嘛，跟住再有做一啲 training 啦，或者以前喺公司度都有 training，可能出嚟嘅又做一啲 training 嘅工作啦，跟住又做一啲私有嘅計劃裏邊做私有啦，又做過係一啲嘅關於而家喺大學裏邊又做過一啲嘅老師啦 teaching 啦，即係其實都係做緊 HR 嘅嘢。其實睇翻，因為你都係培養緊人一個發展，即係你已經係，只不過你係有唔同嘅角色去，但係都係做緊培訓人嘅角色。譬如就算可能今次你可能個角色就係一個 DJ 咯，同一個嘉賓分享，其實你都係用緊你嘅口才，因為你點講咧 ？HR 可能你其實你最可能會唔會係專精嗰份，其實做一啲 talent and development， 其中可能會 training， 跟住咁樣去。嗰個組合咁樣發展咯，我唔知我自己係睇到會係咁樣。可能仲有其他嚟緊做一啲唔同嘅角色出現都唔出奇。我諗或者如果從我自己嘅經歷裏邊咧就咁樣，我初入HR 嗰陣時候咧，即係我已經係30歲嘅嗰陣時已經，我有一段嘅人生經歷喺度。咁我入去做嗰時咧，都係做翻一個 officer，咁主要都係從 recruitment 做起嘅，因為 recruitment 有個做呢個工作有個好處咧，就係你盡快咁去了解嗰個機構裏邊嗰啲工作，同埋啲人。你要請人啊，做好多啲嘢，咁你又要同好多部門經理溝通啊咁樣。咁跟住咧，因為你通常咧有樣嘢就做 recruitment 先有個好處咧，就係點樣咧？因為通常你個新同事入到間機構啊，你估佢最信邊個人啊嗱 ？HR 就係請你嗰個人啊嘛，係嘛？咁所以咧開始就係，尤其是我加上我嗰時我已經係比較一個成熟啲嘅人啦，已經30。咁所以咧變咗好多時啲同事有啲咩問題嘅時候咧，就會嚟同我講，喂，同個老闆好似唔係好夾喎，同個 team 唔係喎，我冇調地盤啊，或者等等呢啲咁嘅嘢。咁開始我就多咗，就開始就好 naturally 咧，就做到好多啲 engagement 嗰方面啦，或者做多啲 employee champion 嗰方面嘅工作啦。即係啲同事有啲乜嘢，我將佢代佢轉達個信息俾翻公司啊咁樣。咁亦都因為咁咧，就可以做 staff orientation 啦。做迎新啊，做成啊，我點樣令到啲同事盡快了解公司，然之後盡快發揮佢所長咧？咁呢個就係個 orientation 嗰個目的啊嘛。咁由坐到開始咧，就開始做一啲 training 嘅工作啦。咁間公司又好，一方面就俾機會我啦。但係仲有一樣嘢就係間公司就係好彩，間公司除咗係
比較先進前衞喺管理上之外咧，仲有佢唔係一間太細嘅公司。嗯，因為佢間公司係中型以上嘅公司，咁變咗員工嘅人數咁上下。咁有陣時有啲嘅系統有啲制度就可以推行啦，因為有咁多人啊嘛。如果唔係咧，有啲嘢咧，有啲工作可能唔值得做嘅，即係譬如話將啲員工係分職級咁樣，咁你得10個8個人，分咩職級啫咁樣，係嘛？咁但係嗰間公司有翻咁上下大，咁我就可以做呢啲咁，有啲就係做分職級啊、薪酬管理等等啲咁嘅嘢啦。咁而且咧。就係佢亦都有啲資源去搞呢啲咁嘅所以我哋叫 HR 係投資做 HR initiative 我譬如話我要做工作分析，咁我哋可能就要揾 consultant 幫手train up 我然之後我又去幫手去做啲工作嘅分析咁樣，然之後做工作嘅評估咁樣，然之後制定個薪酬架構咁樣。咁呢啲咧就係比較唔係咁細型嘅公司咧，所俾到你嘅做 HR。各方面嘅好處咯，但係另一方面咧，好多時咧你就要一個好喺個制度化嘅環境之下生存。OK， 但係如果做啲細嘅公司咧，你就可能接觸面好闊，樣樣都掂，甚至乎你做啲非 HR 嘅嘢都有都未定。咁即係好老實講，如果真係問到 HR， 你諗下細機構基本上就冇 HR department 只可以。老闆自己做埋，或者老闆個秘書做咗，第二支做啲行政嘅工作。咁通常都有翻一定規模嘅公司，佢先有個所謂 HR department 咁樣去做。咁就所以變咗嗰陣時嗰個情況，同埋有一樣嘢咧，即係各位年輕嘅朋友咧，就係你應該對公司有一定嘅信心咯，因為你有咁嘅潛能，又真係發揮到個能力，公司唔會浪費人才啊！點會啫？咁辛苦請個人翻嚟，你得嘅一定俾你機會你試㗎。做得到更好。咁我嗰陣時就係我好彩入到間公司，間公司請咗我，亦都俾到機會我。個環境當時嘅情況亦都俾啲機會我咁樣做，咁佢亦都肯投資落去咁樣，咁就慢慢做，係啦，做上嚟啦，咁做上嚟啦，係啦。咁隨咗經驗累積，咁啲同事又接受，咁咪慢慢可以就培養到嗰個關係啊。咁所以有陣時你同啲同事啲關係又好，同資方同公司嘅關係又好，咁有陣時啲 tough decision 做起上嚟，你大家有傾有講大家理解清楚點解要做，亦都啲 tough decision 都可以即係理解到係有啲理解咯咁樣好啊，咁 Raymond 仲有冇啲咩可以補充，再可以講下咧？會唔會係我都想問多一樣嘢，就係咧，而家咪都喺大學裏邊都有時都會教書嘅。係。有時咧，我會接觸翻一啲學生，都會問你一啲 HR 問題，或者佢哋常見會係問你啲咩問題或者你係教啲乜嘢，即係略略咁樣講下。我教咧就係好得意㗎，我喺社工學系裏邊教 people management。咁主要就係因為社會服務界咧喺2000年開始咧，就嗰個有好大嘅改變，即係因為政府對佢個資助嘅模式改變，因此好多嘅所謂 NGO 咧，即係非政府機構咧，就開始真係要管理啦，要領導要管理。咁以前唔使做嘅 HR management 或者係工作表現評估performance management 薪酬管理，以前唔使跟政府啫嘛，政府點就點，但係而家真係要做呢啲嘢啦咁樣。咁變咗咧就。大學亦都有個科目出嚟咧，就係一啲所謂叫 elective 嘅，就俾啲同學揀去就係講。咁我就係因為主要我諗就唔係因為我個學歷驚人no 一啲都唔係主要就係因為我以前喺社聯幫手教過啲書咁做過義工咁樣，咁佢哋亦都想揾一個所謂真係從事 HR 嘅人去同佢哋分享同啲同學分享啲經驗，咁我就入咗去教呢方面啦。咁就教同啲同學一齊分享下我啲經歷，乜嘢叫領導才能咩叫人力資源管理咁樣呢類咁嘅課程咯咁樣。咁都教咗轉眼間都教咗17年咯。17年係啦，都係17年。不過因為好可惜就係17年都冇升到班，都係教班，都係教班。係啦。即係到而家去到我呢個人生呢個階段啦，我就工作上正式嚟講退休啦。咁但係從事喺大學教呢啲課程咧，都有好大嘅滿足感。咁即係
好多時即係都喺過去嗰2-3年，我成日都不斷咁諗，我實在想乜嘢咧咁樣，我人生喺度咁，我做緊從事一個行業，我都自己都相當中意啦。咁實在我想點咧咁樣，咁即係當然我梗係希望能夠從事一個行業係自己能夠產生到啲作用，然後令到自己有一個所謂一定水平嘅生活水平嘅回報嘅一個行業啦。但係我同時都希望咧，就係對社會對同埋個專業都有啲貢獻啦，係啦，有啲貢獻啦咁樣。咁所以喺大學教書好，或者喺一啲社會服務機構都好，咁就做下義工啦。亦都喺自己學會度曾經都幫過下手啊咁樣。即係去到尾，人生都唔係淨係話要揾錢嘅，錢一定要揾嘅，我覺得應該要嘅。即係我覺得自己人生在世係有個責任啦，係令到自己同埋個家庭啦有一個一定嘅生活水平。應該嘅，呢個係個責任嚟嘅。咁在之外咧，咁我覺得都要唔好人生在世，唔好浪費咗呢個世界上嘅資源啦，都要俾翻啲落去先得嘅。唔好浪費啲人力嘅資源。係啦，人力資源都點都好啦。好緊要。咁即係生存咗喺度，點知個地球仲要蝕本俾你咁啊？唔好啦，係嘛？咁我哋都應該做翻啲嘢俾翻個地球嘅。咁最後會問你，可唔可以用翻幾句説話，即係可以點樣去鼓勵年輕人啊？要點樣成為一個即係成功啦、出色一個嘅 HR 咧，專業嘅 HR。我覺得咧做 HR 咧，我希望啲年輕人咧就係唔好將 HR 純粹當作係人嘅工作。我哋做 HR 咧，冇錯，我哋好多時都要處理人，但係唔係純粹係人，因為我哋唔係社會工作者，唔係 counselor，唔係做人。實際上，我哋同嗰啲員工嘅關係建基於係大家同個公司同個僱主簽訂咗個僱傭合約，咁我哋嘅關係先產生。咁啲同事嘅存在喺個機構裏邊係因為工作嘅。咁所以我哋 HR 裏邊咧，我哋除咗需要認識了解人之外咧，我哋都要認識同埋了解個工作係乜嘢。我哋先唔識點樣去睇一份工作，分析一份工作，評估個工作，然之後仲要了解咧係關係嘅。不但止係人同人嘅關係，團隊精神啊等等呢啲嘢。人同工作嘅關係，我哋都要了解，即係話呢個人適合呢個工作咧，我哋需要改變個人去就個工作，還是改變個工作就人咧？個工作嗰個架構係點樣咧？咁樣，咁仲有我哋仲要留意咧，就係人同機構嘅關係啦，機構點樣對人啦，係嘛？人係點樣貢獻翻個機構啦？我哋點解要將個機構嗰啲所謂 vision and mission 要傳播出嚟咧？就令到啲同事係對個機構有個歸屬感，有個光榮感，做啲嘢係有意義嘅咁樣。咁但係亦都幫個機構咧，去點樣維繫啲人才啦，發展啲人才啦，係嘛？留住啲人才啦咁樣。咁所以做我哋人力資源管理咧，實際上人係緊要，但係唔係全部咯。工作啊，或者一啲關係啊，我哋都要特別留意咯。咁仲有就係我哋做 HR 咧，就係我哋有陣時好多時候 make 啲 tough decision， 你一定要諗清楚。你個 tough decision 無論點都，嗰個短期、長期個影響係乜嘢？你好可能，算數啦，由得佢啦咁樣。你短期上你咪過咗關咯，但係跟住落嚟長期你就可能頂唔順嘅，因為啲人傳出去咗，原來咁都得嘅，咁你卒之咧你就無可把持，你就失敗㗎啦就會。咁所以你係點做 HR？我哋就係點樣長遠咁對機構、對員工係有好處嘅嘢咧，呢個係我哋 HR 嗰個責任嚟嘅。都係雙向。係啦，就唔好即係有陣時我哋有陣時有啲嘢好難做嘅都好啦。我哋都要捱過去嘅，因為如果你唔把持住個原則，把持住個價值觀念嘅話咧，你跟住落去你係做唔到嘅你係左搖右擺，跟住咧你就冇人信你。你就不可以立足噶啦。好，我哋今日好多謝阿 Raymond 咧上嚟同你即係分享咗人力資源呢一個行業啦，或者呢個角色咧係有幾咁重要，同埋咧都睇到有好大嘅遠景。咁都希望咧即係年輕人聽到，如果真係對呢個行業有興趣嘅，都正如阿 Raymond
即係佢嘅分享啦，都可以試下頭先話咩讀一啲嘅 course 啊，或者再了解下，即係睇下測試一下究竟係咪真係對呢方面係即係自己係中意嘅，先再決定再去入行，又或者咧可以嘗試下，就算未必做到 HR 呢個行業嘅，都嘗試喺其他嘅行業裏邊咧都做咗類似差唔多性質，睇得到有冇機會咧再真係有 HR 呢個職位啱自己嘅時候咧就再轉過去啦。冇錯冇錯，好，即係千祈唔好嘥咗自己啲經歷同埋經驗啦嚇，最攞得每一個經歷每一個經驗都係一個學習嘅係嘅嗱，即係最緊要攞到個心得係咁樣係啦。好，多謝阿 Raymond 先啦，多謝，拜拜。拜拜。